唔係嘅係嘛？一定唔係啱，一定唔係嘅。每一個特定嘅 role， 每一個特定嘅 role 都有佢嘅 right， 可以做到邊啲，可以做到乜嘢。所以喺我哋呢個 lab 一陣間同埋我哋下一個 lab 都會體驗到呢一樣嘢嘅。OK， 唔同嘅 stakeholders， 唔同嘅崗位嘅同事，儘管係同一個 clinic 都好啊，儘管同一個 clinic 啊，舉個例，我哋嘅 clinic 有唔同嘅 role 噶嘛，係咪？有邊啲 stakeholders 有啲咩 role 啊？隨便講下，有啲咩 role 啊？嗱嚇，一陣間會用得到。有啲咩 role 嘅喺我哋當我哋而家個 clinic 咧，將佢嘅有啲咩崗位啊？冇錯，nurse 同 doctor 咪好，仲有 thank you， 仲有啲咩崗位啊？喺一個 clinic 裏邊。頭先同學提過有 nurse 有 doctor， 仲有咧 pharmacy 係嘛 ？Yes pharmacy， 仲有咧 rehab 嘅復康同事係咪 ？OK， 仲有咧物理治療嗰啲 OK， 好，仲有咧嗱呢啲都係 provide health care 啊，仲有咩唔係 provide health care 嘅？嗱喺核裏面都有好多種類型嘅工種㗎嘛，有先剛才提過，全部都係 provide health care 嘅 rehabilitation 嘅同事、physio 嘅同事、pharmacy 嘅同事、nurse doctor 啊，清潔嘅 OK， 仲有咧啊，清潔都有拍卡要翻工㗎嘛，都係人嚟㗎嘛，隨便啊嘛，唔同類型嘅 assistant， 仲有啲咩？啊，保安係啦，好講咗咗先，冇錯，好多喺我哋 clinic 都有唔同人嘅崗位嗱，可以睇到咧，大家對系統一個或者一個 clinic 嘅 operation 嘅認知去到邊度 ？OK， 你哋眼見會接觸到諗得到嘅就係啲 provide healthcare 嘅人啦，仲有啲咩 administration 同 management 嘅人啦，例如頭先同我提過嘅保安啊、清潔啊，呢啲係 administration 嘅啊，仲有啲 out of 呢兩種類型，最尾咧，佢哋可能係一啲做會計嘅同事 ，OK， 做會計嘅文員，佢哋都係負責去日常去處理啲單據啊，學校買咗啲乜嘢啊，或者 clinic 買咗啲乜嘢，入咗咩貨，入咗咩嘅 consumables 啊，或者係提供其他水電煤種種嗰啲處理啲 accounting 嘅嘢咧，都係一啲 operation 嘅人嘅 stakeholders 會做，所以有種種好多種唔同嘅人操作嗰個系統都有唔同嘅 right。好啦，既然會有唔同嘅 rights 喎，唔同嘅工種喎嚇，我哋諗下啲咩工種啊？我哋有啲提供 healthcare 嘅，呢度一類 ，OK，healthcare 一類啦。頭先提過啦，保安啊、清潔啊，又係邊一類嘅喎 ？OK， 仲有頭先我提過啲咩咧？做 financial 工作嘅有一類嘅喎 ，OK， 仲有好多唔同嘅類型。佢哋喺個系統裏面有唔同嘅角色啦 ，OK， 所以佢哋能夠操作到嘅 data 都係唔同嘅，得唔得？佢能夠操作到嘅 data 係唔同嘅。如果你係一個 nurse， 你會唔會走去搞下個 clinic 裏面財務系統咧？走去望下，究竟呢個月咧，我哋嘅我哋嗰啲 clinic 裏面用咗幾多電費？用咗幾多水費，俾咗幾多錢嘅人工，收咗幾多錢嘅診金，會唔會睇到呢啲啊？會唔會睇到呢啲啊？唔會嘅 ，OK， 唔會嘅，因為作為一個 clinical 嘅 professional， 唔係呢個 role 去睇到呢啲資料嘅 ，OK， 所以佢哋之間會有唔同嘅 role。再舉一個例，如果作為一個 administration 嘅同事，我係嚟做保安嘅啫，我係嚟做保安喺 clinic 裏邊我做保安，又或者我哋係清潔嘅啫，我會唔會走去睇到 patients 嘅資料㗎？會唔會㗎？我係保安係咪啊？唔會㗎嘛？點解唔會啊？因為我唔係嗰個工種，所以我冇嗰個權限。嗱，有呢個次序分別啊，次序嘅分別 ，OK， 解釋下呢個。記住概念上面你哋要識得答下。嘢係啱嘅，不過次序係唔同嘅，係因為你哋會有呢啲 role 工種，所以你哋會有呢一啲嘅 access，OK， 亦都係咪咁樣？我哋
能唔能夠用到咧？呢、個就係取決於個有冇呢個 control，OK，、有冇呢個 control？你有呢啲嘅 role 啦嚇，以下呢啲咁嘅 role 啦嚇，有邊啲 role 咧？一 healthcare role、admin 嘅 role、financial 嘅 role，OK，、你哋有冇呢個唔同嘅 role 有冇呢個權限咧？OK，所以唔同嘅 role 裏面，既然 healthcare 嘅 role， 佢哋就會睇到 patient 嘅 data， 係咪 ？OK， 佢會睇到 patient 嘅 data。admin 嘅佢會睇到啲乜嘢咧？佢會睇到啲乜嘢咧？舉個例，做保安嗰啲啊，佢會睇到咩咧？就係、唔同嘅 facilities 裏邊嘅嘢。OK， 一啲守則啊，或者啲保安嗰啲鏡頭啊擺喺邊個？呢啲佢哋會知嘅 facilities 嘅資料。唔同嘅 password 啊，揸住個鎖匙唔同啊嘛。financial 嗰啲就係咩啊？我哋 clinic 入面嘅 expenditure 啦，舉個例啊，呢啲 financial 嗰啲咯 ，expenditure 嗰啲咯，佢哋都會睇緊唔同嘅 data 嘅。OK， 呢啲 role 會掌管咗唔同嘅 data 嘅，或者係 e-data 掌管到 patient 嘅 data、facilities、expenditure。OK， 佢哋可以睇到，所以咧你諗翻好似一個表啊嘛，其實一個表，一個表，唔同個 role 可以睇到唔同嘅 data。OK， 唔同嘅 data。OK， 所以佢可唔可以走去 healthcare profession？ 可唔可以走去睇 facilities 嘅咧？可唔可以啊？唔可以係嘛？ healthcare 嗰啲可唔可以走去睇 expenditure 嘅嘢？可唔可以啊？唔可以。OK， 唔可以，唔可以。OK，financial 嘅同事可唔可以走去睇 patient 嘅 data？ 唔可以。OK， 咁乜嘢去 control 到呢一樣嘢咧？就會有翻一個咁嘅 access control 去做嘅。OK， 呢個咧我哋可以喺我哋呢個系統裏邊體驗到。呢個就係想大家透過我哋學嘅系統體驗到呢啲嘅 set up。所以你記住一啲字 ，access control 嚇 ，access control 係重要㗎。仲有咩 authentication mechanism？OK。好，咁之前咧，我亦都花咗篇幅咧去講 project management。project management 呢個字喺我哋而家現代裏邊係重要嘅，重要嘅。以前我哋學好少會 touch 到呢個 area 嘅，但近呢十幾年咧，呢個 project management 呢樣嘢咧係好重要嘅。點解咧？因為我哋嘅世代唔同咗，以前幾十年前。我哋成人嘅工作嘅工作，一份工可以打一世。我耕田可以耕一世，我做警察可以做一世，我喺工廠可以做一世，一做工種可以做世。但係咧，隨住時代嘅變化咧，我哋嘅工種已經唔係再係一個工作可以做一世，我哋會將佢有機會咧喺一段時間裏面會切換，又或者係同一時間會做好多種，或者個工種唔係單一。由頭到尾一日裏面淨係做一樣嘅，我哋會 by project 嘅形式去做，所以我哋做我哋工作 project 同埋個 project management， 我哋變得係一個日常嘅技能 ，OK 技能，日常嘅技能。所以點解我哋喺我哋嘅課程要引入呢個 project management？ 我哋出咗去做嘢之後，另外俾錢考呢個牌嘅 project management， 阿 Sir 要去考呢啲牌，因為無論我係做 IT 嘅 project。或者起樓、起建築物、起樓都需要有 project 嘅 management， 因為呢個係專業嘅技能、專業技巧。而去到你哋現代嘅學生，你哋都要提早去學呢一樣嘢，因為呢個適應時代嘅轉變，你個工種嘅轉變咯。得，我又問下你哋 project 嘅形式同埋唔係 project 嘅形式有咩唔同？我問下你，首先問你先。假如日常有一個人啊，佢係揸巴士嘅司機，咁佢係咪做緊 project？ 日頭我哋搭巴士由呢度搭98號出去佐敦，咁巴士司機係咪做緊 project 啫？都算係啊，諗下係咪？答案唔係嘅，唔係嘅。嚇，點解定義唔緊要嘅？試下 OK， 多謝你去參與。點解唔係咧？點解唔係咧 ？OK， 點解唔係咧？嗱，我哋試下定義下 project 啊，呢個 project。
因為我而家講呢啲係對於你哋功課有 impact 嘅。OK。project 嘅定義係有一個特定嘅目的，需要喺特定嘅時間完成一個特定嘅目標，而呢啲我哋需要特殊 define 咗嘅 cost 同埋個 performance 嘅。OK， 呢個就係一個 project 嘅定義。所以一個 bus driver 佢揸個巴士線日復日都係揸同一樣嘢，佢係咪一個 project 咧？唔係一個 project， 因為呢啲係 routine 嘅工作，一個 routine 嘅工作。OK， 呢個唔係一個 project 嘅工作。好啦，我又問下呢個同學啦，呢個同學，假如你係一個建築師嚇，OK， 建築師，你要起一座新嘅醫院，成個醫院個規劃、個外形嘅設計有啲咩間隔，有啲乜嘢設備，好，你要呢一樣嘢咧，我而家準備10年之後起呢個醫院啦，咁我有3年時間俾你做呢樣嘢 ，OK， 咁你作為建築師，你係咪做緊一個 project？ 係啊，當然係啦，點解係一個 project 啊？係冇錯，俾掌聲啱。因為咧，俾掌聲啱啊，就有定義啦，係啊。起一個醫院，起一個系統，起一件事，做件事，有特定嘅目的，起一個醫院。好，我要建立間醫院，設計間醫院，有特定嘅時間，我俾3年時間佢做10年後嘅事，中間係 involve 好多人力物力 cost 嘅 planning， 所以呢個係一個特定嘅 project。而呢個功用。呢個活動、呢個 program、呢個工作做完就 finish 㗎啦 ，OK， 起完就算啦，或者設計完就算啦，就完㗎。佢會設計完3年時間，設計完之後會繼續第4年一步㗎啦 ，OK。所以唔係日復日去永遠咁做住嘅，唔係 continue 嘅。特定嘅時間可能好長啊，3年，但係3年都一個特定嘅時間。咁去 define 個 project， 咁去 define 個 project。好啦，翻去我哋要你學到嘅咩咧？就係現今我哋嘅世界裏面咧，唔會再係個工種係單一會要日復日嘅，唔會話一份工會做嗰世，因為個時代已經唔再咁嘅啦。OK， 你諗下，幻想下，你哋嘅屋企人或者你哋嘅前輩或者屋企人爸爸媽媽，佢嘅工作其實都轉變咗嘅，轉變咗嘅。可能有啲同學嘅屋企人以前係做喺工廠裏面做嘅 ，OK， 可能做個 factory， 可能一個 worker 又好。一個 factory 嘅 manager 都好，咁如果香港都冇乜 factory 啦，咁何來有啲工種咧？係咪啊？所以根本有啲工種已經唔存在嘅。OK， 又或者以前我哋邊度有 KOL 呢樣嘢㗎？最簡單，早10年前、10年前、20年前冇 KOL 呢樣，冇 KOL 呢樣嘢。但係而家反而會變咗一種行業嚟㗎嘛？大家一打個 IG， 大把 KOL 賣護膚品係嘛？教你去邊度食嘢，買乜嘢。多咗呢種行業，以前有冇呢啲行業㗎？你細個有冇呢啲行業啊？冇呢啲行業，最多你都係見到明星電視賣廣告咁呢啲唔同嘅嘢嚟㗎嘛。所以嘅時代唔同咗，有唔同嘅。好啦，講到咁遠，翻嚟係咩咧？你哋有機會喺功課裏面實踐你哋嘅 project， 就係俾一個題目你哋。呢個 project 就係舉個例，你要建立一個新嘅 clinic， 咁你會點樣考慮呢個 project 咧？你會點樣做咧？得唔得？假設而家你個題目就係將會你就作為個 clinic 嘅領導人，你係將會個院長，或者你係將會個 board 嘅 manager， 咁有 project assign 俾你，你會點樣去處理個 project 咧 ？OK， 如果我真係要假如會問你個同學有個題目嚇，而家你係將會係個 board 嘅 manager 啦，咁咧就邀請你喺條頸度開間新嘅醫院啦。咁你會點樣去 plan 咧？咁呢個係咩個 project？ 咁呢個係咩個 project 嚟啊？係啊，冇錯 project。所以當我題目拋俾你嘅時候，你就要諗下點樣去做，點樣 manage 呢個 project， 得唔得？咁你諗下咯，咁阿 Sir 咁即係乜嘢啊？咁即係咩啊？頭先提過 project 有特定嘅 scope。OK， 咁個 scope 係乜嘢咧？諗唔諗？頭先我就住嗰個題目話，就住個題目。如果我出個題目，你係 ward manager， 咁你要係一個新嘅將軍澳嘅 clinic， 咁你個 scope 係咩？你個 project 嘅 scope 係咩？係啦，冇錯，當係擴充舊醫院嘅範圍啊！呢個就係你個 scope。OK， 喺個範圍裏面整一新嘅系統，呢個就係你個 scope，叫做一個新嘅 project 出嚟，呢個就係 scope。
咁喺呢個 scope 做呢件事嘅時候，需唔需要錢？需要錢，所以呢個都要 mention 得唔得？如果你俾人問到個功課問到你錢，你要諗翻幾多錢？仲有要幾耐時間 ？OK， 幾耐時間 ？OK， 假設我題目俾你時間係3年，個 scope 3年啦，咁你會點樣去分配呢3年？係啱啦，就係呢個方向。OK， 同學話好啦，如果我題目我拋俾你係一個3年嘅時間咁你會點 plan 咧？同學就講咗，我就要 plan 下要幾多人去做幾多嘢，係咪？所以呢個亦都係你哋需要去 mention 嘅，需要去 mention 嘅一件事，就係個 project 嘅 plan 要 mention 唔一定要好準確嘅，因為大家都未從事過呢種工種啊嘛。但係我要你哋識得幻想下 describe 下，如果我擺一個 calendar，OK， 好似你哋手機裏面嗰個 calendar 咁，或者好似你 Moodle 裏面嗰個 calendar 咁，一個 calendar 我要發生一件事，我要 manage 一件事，我要 lead 一件事，我要 drive 一件事，喺一個咁嘅 calendar 裏面，36個月裏面，我要頭幾個月做啲咩咧？中間幾個月做啲咩咧？尾嗰幾個月做啲乜嘢咧？咁我要有適當嘅 planning， 每一個 planning 裏面都會有啲 activities 有動作嘅。咁我可以俾提示大家啦。如果我要起一個clinical management system， 包括邊幾方面咧？聽住咯喎 ，OK。咁你當然係有唔同嘅 stakeholders 要處理啦。咁你諗下啦，當起一個系統嘅時候，我係咪要訪問下我哋而家用緊系統或者未用過系統嘅啲 healthcare professional 嘅意見啊？所以我哋需要做啲 interview 問下佢哋意見咯喎。咁我哋一準備要起一個系統，或者一個 clinical management system， 我係咪要揾一啲人翻嚟幫我哋寫呢個 program 咧？寫呢個 system， 或者我 employ 一間 vendor 去買呢個 software package 翻嚟，要幾多時間咧？揾一個點樣個 vendor 幾多時間咧？可能舉個例，要3個月嘅時間，我要去揾呢啲 vendor 翻嚟做 demo 俾我睇 ，explain 佢嘅 functionalities， 同我 exchange idea， 我想要佢有啲咩嘅 facilities， 有啲咩 functions 做到啦。OK， 既然 OK 啦 ，system 咁佢需要寫啦，需要 installation 啦，需要 testing 啦，咁又要幾個月時間又擺落去咯喎。OK， 咁同埋 testing 都需要有同事嘅參與㗎嘛，唔係買翻嚟就即刻用得，唔係部手機嚟嘅喎，都要特登去 test 佢嘅喎，睇下佢入冇入 data 入錯啊，或者個 system 裏面係咪真係 perform 到你想要功能啊？咁呢啲係 testing 嘅喎。好啦 ，testing 咧其實咧係會抽部分嘅人去幫手試嘅，唔係全部一齊試嘅喎，係部分嘅主要同事去試嘅。好啦，試好晒啦，有個 acceptance 覺得呢樣嘢 OK 啦。跟住我就 train 廣大嘅其他同事去做用咯。例如話佢哋新嘅 clinical management system， 佢其中功能可以好自動化，可以好簡便，同埋好慳水慳力，同埋好準確咁 measure 到，幫我 measure 到 patients 嘅 vital sign。咁所以呢啲咧就係佢嘅功能。OK， 咁我哋學到同埋 test 到佢 perform 到之後，我就要 train 成個 ward 裏面其他嘅同事都要識用噶嘛。所以 training 都係要時間嘅，知唔知？咁你有諗到 item 嘅 training 喎，諗到 item training 嘅時間要幾耐咧 ？OK， 所以 training 完之後啦，你就可以 finally 就 launch 有個日子去推出去俾全個院一日裏邊一齊用。從此咧嗰日開始咧就大家用呢個新系統啦。咁一個 complete 嘅 project 完成咗你個 project。OK， 呢個就係一個 project 嘅 planning、project 嘅 management 啦。OK， 咁呢個係個 project 嘅 plan 啦，有啲咩 items 啦所以係一個 scope 同埋 time 嘅 management。咁至於 cost 啦，中間我哋係咪要買好多硬件咧？係咪啊？嗱，我哋見到我哋而家枱頭啦，我哋操作呢啲系統都要有電腦係咪？要有 computer， 有 desktop 嘅，或者係 computer on trolley 嘅，或者啲 handheld 嘅 scanner， 又或者係呢啲 WiFi 嘅 facilities， 手揸住個 tablet， 手揸住嗰啲嘅 scanner，OK， 全部呢啲 devices 都需要 installation 同埋要有 testing 同埋有 training， 每一嚿嘢都係錢嚟嘅喎，所以我哋一定要喺 budget 上面咧去 plan， 我哋要使幾多錢買硬件，使幾多錢去 install 咁呢啲數字係除咗你哋自己發揮，但係我希望你哋有個概念，我哋知道
答問題、做功課要識得講有呢啲字 ，budget、resources 呢啲字，要啲數作都唔緊要㗎，因為冇一個特定嘅數字嘅。OK， 總之你作到講得通，我做呢個係一個乜 clinical management system， 我需要喺唔同嘅範疇裏面使咁多嘅錢，唔同嘅範疇嘅日子做呢啲工作，有個咁嘅 plan 去做呢件事出嚟。呢個就係 manage 嘅一個 project， 呢個就係我哋要功課或者考試會考慮嘅嘢。OK， 就會考慮呢啲嘢。OK， 咁你哋有個概念之後，你哋就會好容易處理你哋日後出嚟工作嘅好多個 project 嘅嘢嘅。OK， 呢啲嘢咧，sorry，呢啲嘢咧，另外俾錢先嘅同學嘅，同你講，另外俾錢嘅。不過我哋早就喺呢度咧引入咗呢個概念，等你哋做，好簡單㗎。但係你哋出到去做嘢嚇，出到去，可能你哋部分同學已經係嘅。當你以後出到去做正職嘅時候，可能忽然間個 board， 不如搞個 Christmas 嘅 party 咯。咁個老細派我咧新嚟新豬肉，你去搞個 Christmas 嘅 party 啦。咁呢個係一個 project 啊。假設啦，2028年你去到嗰個新嘅 board， 咁老細就話好啦，2028年嗰個 Christmas party 交俾你啦。咁係唔係一個 project 啊？問下同學先，咪問個係黑色帽呢個同學搞 Christmas 嘅 party 係咪一個 project 啊？係啊，係咪一個 project 啊？係啊，係一個 project 冇錯，係一個 project。又或者係第日啦，去到你工作嘅層面，你個機構嚇，舉個例啊，可能去到某大煙集團今年28年嘅好聲音嗰個 Sing Contest， 不如你去搞，呢個咪一個 project 啊？當然係啦，冇錯，講得啱。記住，所以我哋咧，無論係咪你嘅工作願唔願意做都好，當個波拋到你手上，你就要好好做好一個 project。OK， 至於個 project 點解叫做得好，有冇擺到冇眼，有冇方法，就係睇你今日有冇學到呢樣嘢。如果你冇章法，亂咁做，失預算，冇 planning， 就會失敗。我哋有個金句就係 fail to plan is plan to fail， 冇計劃就預早會失敗。所以做乜嘢做 project 就要有計劃。諗下，我哋如果係一個即係巴士，需唔需要特別 planning 咧？唔需要㗎，因為路線已經定咗俾你嘅，日日嗰條路線範疇都定咗俾你，你只要小心做好佢就 OK 啦，就唔會日日都會有啲特殊嘅變動，唔會嘅。但係做 project 就唔同啦，每個 project 都會有自己嘅特色嘅。例如我頭先講搞個 Christmas party 咧，都會有啲唔同嘅特色嘅，係咪？可能會有 party 唔同嘅主題㗎嘛。可能今年嘅主題就係懷舊之夜咁啦，或者另外一個主題就係中東之夜。咁有啲唔同嘅主題，你就要執到唔同嘅主題去做唔同嘅 project， 唔同嘅方法嘅 project 去做。OK， 所以 project 係個個都唔同。我哋要學嘅就係呢啲點樣 plan 一個 project， 點樣 project plan， 點樣有 time 嘅 management、cost 嘅 management、stakeholders 嘅 management。所以我哋呢度要學好得唔得？明唔明？嗱，雖然我講咗好多，都仲未係 touch 到個 clinical 嘅 management system 呢一樣嘢，但係其實呢啲全部同你哋嘅功課有關。OK， 同你嘅功課有關，幫緊你哋做功課嚇。叻其實呢啲都係輔助，但係最緊要幫到你哋做功課。喺個經驗裏邊咧，我哋拆開幾班嘅話咧，通常 A 組係最叻嘅 ，A 組係最叻嘅，最叻嘅 A 組。所以呢個係你哋 A 組，所以你哋叻啲。例子啊，如果你做功課，你可以考慮下，記住呢一個圖，呢個係一個例子嚟㗎，例子嚟㗎。咁而有同學做功課，佢會自己 draw 咗個乜圖出嚟嘅。我叫佢個題目就叫佢如果俾一個 project 你係一個新嘅 clinical 嘅 management system 嘅話，跟住佢就彈咗個圖出嚟。咁 which is good， 因為我睇到佢識得 exercise 呢個方法。話俾我聽兩個 exercise 啦嚇，一個 time 嘅 exercise 啦，2019年1月、2月、3月、4月、5月、6月唔同個 task 要做啲咩咧？有啲咩嘅 stages 咧？每個時間做啲咩咧 ？Time across 個 task 做啲乜嘢咧 ？illustrate 咗出嚟，咁呢啲叫 Gantt chart 佢 illustrate 好快俾人睇到個時間表，咩月份做啲乜嘢。總之我要睇到嘅就係、去到某個時間嘅尾完成件事，咁你就 illustrate 到你有 planning 去做呢樣嘢。OK， 舉個例，我哋成日都會俾人問嘅，
我哋出嚟做嘢啊，成日都會俾人問嘅。舉個例啊，你屋企要裝修，裝修都要整有。咁喎，如果作為老細嘅你屋企要裝修啊，我係個人有嘅師傅啊，咁你交個 job 俾個有交嘅喎，你第一件事會問我啲乜嘢？係啦，冇錯，交貨幾時交貨係咪啱？俾個聲啱啊！呢個 point 啱嘅。我哋要人哋做一樣嘢，我係老細喎，我俾錢，我一定會問翻幾時交貨先，係嘛？啱嘅，你咁樣啱，非常好。一定會問我交呢樣嘢俾你，你幾時做先？你話睇下心情啦，睇下我覺得唔得閒啦，咁嘅時候咧嚼啦，係嘛？一定係嘛？出嚟做生意咁樣，有冇得咁樣俾工作你？你試下諗下個 what manager 問你你叫咩名？Kevin，喂，嗰單嘢你搞掂幾時可以啊？唔知啊，咁咪死得啦，係嘛？一定俾老細嚼啦，係嘛？點都噏個日子俾佢先，係嘛？點噏個日子下個禮拜一，因為咁樣個禮拜一做完 ，OK？呢個就係我哋出嚟做嘢，唔使俾人嚼嘅原因，唔使俾人嚼，因為你識講，我 manage 呢件事幾時 manage 到，你有個日子交代到啊嘛。如果得佢然之後都係達唔到咧，實俾人嚼 ，OK？ 做開著都係 OK。所以翻個題目，如果題目叫你起一個 clinical 嘅 management system， 你都唔到個日子出嚟嘅，咁啊死啦扣分。所以你一定會有 planning， 話俾我哋改卷嘅聽，你係咩日子會完成到呢件事？我就知你啦。原來你呢件事起嘅 system 你需要12個月，18個月唔緊要嘅，長短唔緊要，因為你件事大啲，個時間會長啲咯。件事細啲，個時間咪短啲咯，就係咁簡單。冇一個話乜嘢叫長，咩叫短嘅。但係喺裏面一定要有合理嘅時間話俾我聽，你做一個 project 係完成幾時完成嘅？呢個就係個關鍵。中間有啲咩嘅 task， 使幾多錢，其實都係就住呢邊個圖去嘅。OK， 所以呢個俾一個提示，建議大家要有 project plan 去做。resource list 即係有啲咩人腳啦同埋要入 risk 啦，OK。好啦，呢個咧就係同大家講我哋上次個 chapter 主要嘅內容啊，同埋你哋做功課主要嘅內容。好，跟住咧就好啦，呢度咧就頭先嗰度咧就係同大家溫習完功課同溫習嘅重點啦，OK。咁可以有冇特別問？有冇特別問啊？我歡迎大家問㗎，我成日都係㗎。我歡迎大家有唔明就即刻問，再唔明就 break 嘅時候問我，落咗堂問我 ，OK？ 唔識問到識 ，OK？ 唔識問到識，千祈唔好出咗去之後就話我教得唔好啊！大家都唔公平㗎啦，咁就 OK 得唔得？我盡量希望大家明我想講乜嘢 ，OK？得唔得 ？OK？咁我哋就轉個話題啦 ，OK？